呢度都幾好，幾乾淨。咁呢度咧，佢就上去上面咧，有個地方咧，佢影晒整個苗寨嘅。應該上面係幾靚嘅，睇個幅圖，睇下個樣先。哇！屋頂用埋個屋頂，都幾近喎。對面就係其中一間嘅酒店。呢似乎係我哋呢個 view 最好。呢邊嘅 view 最好。呢個咩嘅？因為以前係種地啦嚇，而家唔使啦。而家做民宿啦，呢度睇佢樣嚇，前面嗰度應該以前佢係種嘢。呢邊咧，有蜘蛛網，蜘蛛網好耐冇上過嚟。後欄就不堪入目啦。整啲鐵絲網做咩咧？跨過去咪得咯，得個餃字。冇乜意思啦，點解鐵絲網咧？呢度可以企上去，哇！呢度真係放無人機，真係正，哇！超正啊！呢度放無人機，超正。不過可惜，我個無人機跌咗。哇！呢個台喎，呢個台真係俾你放無人機嘅。哦，真係俾你放無人機喎呢度。